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D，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廣州嘅唐琪市場咧，睇下佢哋舊式嘅街市係點樣樣噶啦。嗱，喺呢一個唐溪嘅唐琪市場附近咧，周邊已經見到咧好有煙火氣嘅，望落去咧呢一個市集咧就有少少似我哋深水埗啊、旺角咁樣，咩都有嘅。嗱，大家睇下旁邊呢啲咁嘅水果檔咧，大到好似我哋油麻地果欄咁嘅。嗱，喺我哋入街市之前咧，唔少得睇下呢個廣州嘅奇景，就係好多排電雞啦。嗱，喺頭先嘅街口咧，好快就已經嚟到唐溪嘅唐琪市場啦。嗱，就喺唐琪市場嘅正門口咧，就已經見到有賣醃料嘅鋪頭，旁邊咧仲係有水果啦。咁不如我哋入去兜個圈啦。嗱，好傳統嘅雜貨店啦。見到咧蔬菜店啊，咦？呢度嗰啲好靚仔嘅喎，連葱都會同你切翻乾淨晒嘅。然後有雜貨啦、菜檔啦。而家喺香港咧，好似越嚟越少呢一種舊街市。我自己又覺得，如果要買餸，最好都係呢一種煙火氣，特別吸引人，有人氣啊嘛。嗱，呢度咧可以就咁賣餃子嘅。我見廣州都幾多呢啲咁樣唔同嘅餃子店嘅，旁邊有菜檔啦、雜貨啦，我估佢哋係分區嘅，入到嚟咧連續幾個都係菜檔同埋雜貨。嗱，見到有肉啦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支付寶，冇乜用現金噶啦。肉檔啦，有麵啦，有肉丸啦，雜貨啦，呢度都幾多雜貨鋪喎，證明呢度都仲係有啲市場嘅。香港啊冇晒啊，全部變晒做超市。嗱，呢邊有鮮魚啊，黃骨魚，部田雞，好中意食，但係唔夠膽劏。另外有鱸魚啊、羅非魚啊。係啦，鯽魚啊！嗱，呢度咧連鯇魚都大過人嘅，草鯇。嗱，仲有鮮魚肉咧，可以喺度買嘅。另外仲有魚檔咧。嗱，我哋再行入少少咧。呢個市集咧就開始有啲時裝啦，哇！算唔算時裝啊？好有年代感喎！有雜貨鋪啦，買下塑膠啦，有水果檔啦。嗱，對面呢度就沙煲冷餐咩都有啦，係啦，呢啲咁嘅雜貨店。以前細個屋企側邊咧就好多呢一啲嘅，賣下紅 A 膠桶啊，各樣啊咁。呢度咧就賣雞蛋，嗱，呢啲賣對聯嘅，賣日曆嘅，而家真係冇日曆噶咯喎喺香港。嗱，賣拜神用品嘅，嗱，呢啲咁嘅潮式特產嘅地方咧，一定會見到呢一種肉卷。好食喎呢一隻，咁另外咧仲會有啲魚蛋啦、牛丸啦，各樣呢啲咁嘅嘢，同埋都係要自己支付噶啦，好少用現金啊而家。同埋咧，度度都見到呢啲好細嘅西瓜啊，叫做咩啊？小糖丸啊，5個半1斤，咁我未食過，唔知甜唔甜啊？
嗱，茂名燒鴨啦，脆皮燒鴨，哇！好多人喺度迷，俾個近鏡大家睇下隻燒鴨咧，哇，幾靚仔！另外側邊咧賣花生啊，呢度都好多地方賣小食嘅，花生啊、糖啊各樣。嗱，黃皮川配黃皮，竹鹽黃皮，小糖丸呢啲西瓜，仲有話梅，話呢啲幾多年冇見過啊！好。嗱，香港嗰邊咧又多咗元記雲餃，呢度咧好多咧唔同牌子嘅雲餃喎。呢度有間攝記啊，係啦。另外咧仲有雞蛋啦、滷水原味啦，有一啲嘅土特產。哇，湯包都可以就咁買嘅喎。大家睇下，靚睇港式湯料。嗱，專賣包嘅，江南第一包。係啦，好，咁咧另外仲有牛肉檔啦。嗱，澄海獅子獅頭鵝啦，大大隻，有得即場喺度食埋嘅。脆皮手撕鹽焗雞啊！潮汕 KFC 即係專食炸雞嘅啦。潮式嘅炸雞咧應該有腐乳嘅喎，我上次食咧喺潮汕食啊，真係好好食嘅。嗱，仲有涼拌嘅呢一啲小食。嗱，除咗頭先嗰間獵記咧，就仲有呢一個千禧記雲餃。嗱，呢個靚仔好多啊，出到嚟街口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個靚仔好多啦。哇！俾個近鏡你一位，其他隻雞，仲有新鮮雞㗎。嗱，話咁快咧兜咗個圈，原來咧我哋又翻嚟呢一個嘅出口嗰度。嗱，咁今日少少地10分鐘咧，就同大家兜咗呢個嘅唐奇市場咧，可以睇到佢哋舊式嘅街市係點樣樣。喜歡嘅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